早晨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有涼血解毒功效又容易整嘅桂花馬蹄糕。依家一齊出發，買咗馬蹄先啦。好啦，嚟到街市買馬蹄嘅時候呢，我哋最緊要係揀一啲大粒啲、完整嘅，同埋揸上手係實淨冇腍手嘅手感呢。呢啲就算係靚嘅馬蹄啦。咁就買10粒，咁就有半斤多啲啦，咁就夠用噶啦。繼上一集整完冬蓉根之後呢，相信大家都仲會剩翻好多嘅馬蹄粉喺度嘅。咁今次呢，就會用半盒嘅馬蹄粉做埋馬蹄糕，咁就唔使話剩咁多粉喺度，唔知擺到幾時啦。咁我就買咗10粒嘅馬蹄啊。咁散買嘅馬蹄自己揀嘅呢，多數都會大粒啲嘅。咁如果我哋用唔晒嘅話，仲可以用翻嚟生食都冇問題。咁我用嘅份量呢，就用5粒嘅馬蹄就可以噶啦。咁其實如果你買有啲一包包嘅馬蹄咧都冇問題嘅，但係嗰啲就細粒啲，同埋冇咁靚嘅一般，咁我就會建議大家自己揀就最好。處理馬蹄嘅時候又係洗乾淨，將佢切頭切尾去皮就可以噶啦。同埋當我哋一路去皮嘅時候呢，好多時候都會見到呢啲瘀黑黑嘅位置，咁呢一啲呢，就係壓傷咗嘅位嚟嘅，咁我哋就要 cut 一 cut 佢啦。咁其實呢一啲情況呢，多數都會喺一啲袋裝嘅馬蹄上面出現嘅。咁我哋散買呢，就已經係好啲噶啦。所以買馬蹄嘅時候呢，最好就買多幾粒，有乜衣郁都有得用下。同埋我哋呢，如果多咗，亦都可以批皮生食啊嘛。去完皮洗翻乾淨呢，就會變翻白雪雪噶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將佢全部都切晒碎佢。咁我就會建議大家切碎些少會比較理想嘅，因為如果你切得大粒嘅話呢，食落去嘅時候就似係食馬蹄多過似食馬蹄糕啊。咁我就建議大家切碎啲啦，戳到去咁上下嘅 size 就可以噶啦。咁做出嚟嘅馬蹄糕呢，咁就塊塊都有好多嘅馬蹄粒粒喺度噶啦。馬蹄準備好切碎晒之後，就輪到磅粉嘅時候啦。咁馬蹄粉嘅份量呢，就為之半包細包裝嘅馬蹄粉，咁就即係125 gram。磅好粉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多375毫升水。咁我哋一邊加水嘅時候呢，一邊就去將佢攪埋一齊。呢一個動作呢，盡可能都同步做，咁樣同一時間做呢，就唔會咁容易起一啲粒粒出嚟噶啦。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會揾翻一個密些少嘅篩。再一次去隔一隔啲漿，咁就會夾到一啲沙粒出嚟。咁我哋就將佢撈翻勻佢，咁食落去嘅時候就冇粒粒，更加滑啦。輪到煲水嘅時候啦，咁水嘅份量呢，就為之375毫升水，咁即係同頭先啱啱我哋撈漿嘅份量一樣，都係375毫升嘅。差唔多滾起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落多1塊半嘅金黃冰糖啊，咁做出嚟嘅顏色呢，就會金黃色一啲噶啦。但係如果驚佢太過黃色嘅話呢，我就會加多大概係1/4嘅紅片糖啊，咁個色呢，就會攞翻紅些少噶啦。咁呢度約莫係20個 gram 度啦。等到啲糖溶到七七八八嘅時候呢，我就會再加入多3個茶羹嘅桂花落去。咁一落去一撈勻嘅時候呢，就會散發咗一陣桂花香味出嚟噶啦。咁大概係煲佢1分鐘到啦，咁已經係全部熟晒噶啦啲桂花。好啦，過咗1分鐘到呢，我哋就要加翻少少嘅馬蹄漿落去。咁我哋記得呢，落之前記得攪一攪個底啊，因為馬蹄粉呢係會聚翻落去個底度，好似我哋啲生粉水咁嘅。咁我呢一次呢，就大概係落100毫升到嘅馬蹄漿落去撈一撈佢，咁即係1-2殼到好啦。咁呢一個步驟好緊要啊，因為我哋唔做呢一個步驟呢，就做唔到之後嘅馬蹄肉呢會凝結咗喺一個馬蹄糕嘅中間啊。所以我哋要將佢變咗結少少先，同埋都一樣啦。我哋一邊落馬蹄漿嘅時候呢，記得一邊去攪動佢，咁樣呢就唔會咁容易起沙粒噶啦。之後呢，我就換咗一個大些少嘅器皿，咁就先將呢啲馬蹄漿呢再一次咁去撈底。其實我哋逢係要用呢啲馬蹄漿嘅時候呢，都要反一反個底啊。咁佢因為佢個沉底嘅速度都好快嘅，咁我哋撈勻咗個底佢，再換翻一個大啲嘅空間先。跟手就將桂花糖水就加入翻落去呢一個馬蹄漿度噶啦。
同頭先一樣啦。我哋一邊去加入桂花糖水嘅時候呢，一邊就揾隻匙羹去攪底，咁亦都係唔會咁容易起沙粒嘅。撈勻咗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呢個漿係會結身咗些少噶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呢啲馬蹄碎落去。咁同埋啊，都提下大家，咁如果你切咗啲馬蹄粒係大粒嘅話呢，真係就算我做咗呢個方法呢，你粒馬蹄係重身呢，都會聚喺個底度嘅。咁你切翻碎佢呢，就可以漂浮喺啲膏嘅中間啦。所以都係建議大家切碎啲穩陣啲。撈勻咗呢，就可以將佢放入玻璃嘅器皿啦，又或者係不鏽鋼嘅器皿。如果你用嘅係玻璃嘅器皿呢，記得一定要揀一啲高質量嘅玻璃器皿喎，因為唔係隻玻璃都可以蒸得嘅。水一滾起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埋啲馬蹄糕入去蒸噶啦。咁臨蒸之前呢，我哋記得再攪多佢一次，咁就會更加勻勻，唔會沉底。同埋就要溫柔少少啦。如果你好似我咁粗魯呢，就搞到周圍都係啦。咁同埋蒸嘅時間呢，就要睇翻大家用嘅器皿嘅厚度啦，同埋用咩質地嘅。咁我呢一次係高身嘅玻璃器皿，所以蒸嘅時間都要比較長一啲啊。咁我就會去蒸60分鐘嘅，咁就冇問題，絕對係夠熟。咁如果你一隻器皿呢係薄身啲，不鏽鋼，又冇咁厚料嘅話呢，一般嚟講半個鐘頭到9個字呢都冇問題噶啦。好啦，咁等到水再一次滾起咗之後呢，我就會較翻一個中細火啊嚇，真係要中細火啊。跟住之後就蒸佢60分鐘。好啦，又過咗60分鐘啦，黃金嘅顏色、清香嘅桂花味馬蹄糕，咁就完成咗噶啦。見到佢出世嘅時候都幾開心嘅，因為佢真係成嚿金磚咁好靚嘅。咁跟住呢，我點解要去細火呢？係啦，頭先點解會用細火，要括弧係用細火呢？因為如果你用一個好大嘅火去蒸呢，隨時好似蒸滷蛋咁啊，咁會點樣啊？成個面會谷咗出嚟，谷爆個面嘅，所以盡可能呢，都唔好用個大火嚟去蒸咯。咁而家呢，我就試一試佢熟唔熟俾大家睇嘅。咁就呢支係探熱針嚟嘅，咁啊試下佢中心溫度啦，同埋可以睇下佢中間有冇凝固到。咁正常嚟講，你中間見唔到有水出嘅話呢，就已經係全熟冇問題噶啦。咁攞出嚟嘅時候，見到面頭有啲水嘅話呢，就倒一倒佢，小心辣親手啊！再試多一次俾大家睇下，頭先睇得冇咁清楚嘅。咁一插呢支探熱針落去呢，個0至100加速得極快嘅。因為糖水嘅沸點呢，即係個熱力呢，係比平時嘅一般液體係強好多嘅，所以佢散熱呢都要多啲時間。咁我哋想佢快啲呢，我亦都係俾翻把風扇落去吹大概半個鐘頭至1個鐘度呢，佢先至會去到一個和暖嘅狀態嘅。咁我哋吹完再講。好啦，吹咗1個鐘頭到啦，咁其實大家可以放心啊。而家個環境點解會變咗沉色咗呢？唔係因為吹動咗個顏色變啊，而係因為個工具嘅問題啊，啲燈光再一次 set up 翻佢咧，搞到啲顏色就變咗沉色咗。大家可以放心，佢亦都係一個金黃色嚟嘅。咁一陣你就會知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吹動咗，我哋就用翻，其實用筷子又得，用一啲鐵針又得，未必一定用刀仔嘅。咁就圍住呢個玻璃pan咧，就去 cut 一 cut 個邊緣位啊。咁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咁去甩佢出嚟噶啦。洗乾淨對手，換翻塊靚砧板呢，而家就可以將啲馬蹄糕甩佢出嚟啦。嗱，而家就咁輕輕鬆一鬆佢呢，成幅已經可以好輕鬆咁甩佢出嚟噶啦，就唔需要臨蒸之前呢，就上浸油喺個鋼盤度，等佢易甩啲嘅。只要你用嘅係玻璃兜或者係不鏽鋼，就做到呢個效果啦。咁我試下對接俾大家睇啊。我哋而家咁去接埋落去呢，都仲係唔會斷嘅，好有彈力嘅。咁你跟翻呢個份量就做到呢一個效果噶啦。到切嘅時候呢，就換翻一把長刀先。咁同埋我哋切之前呢，就抹一抹把刀，等把刀呢有少少水氣呢，咁就唔會咁容易黐刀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切開咗一半先。嗱，一切開呢，就見到佢中間好均勻噶啦，啲馬蹄就唔會聚晒喺個底度啦。同埋個油韌性，你睇下幾彈，係咪好軟彈呢？好似啫喱糖咁樣樣嘅。
接唔斷㗎。呢一份食譜呢，就係小弟以前喺酒店做嘢嘅時候，一啲中菜部嘅甜品師傅去教我點整嘅。咁當然有一啲麻煩些少嘅食材冇加到入去啦，但係基本上個食譜嘅流程呢，就有7、8成嘅。簡單得嚟呢，已經保留咗7、8成嘅功力，都相當之好味又方便嘅。咁我哋切嘅時候呢，記得就想切靚啲，記得抹一抹佢。每切一刀都抹一抹個刀鋒呢，咁切出嚟嘅切口呢，就會更加上係平整，同埋會整齊好多噶啦。今集嘅桂花馬蹄糕輕輕鬆鬆就咁就完成咗啦。咁佢無論凍食又或者係煎嚟食呢，都一樣係咁好味嘅。咁同埋馬蹄糕呢，亦都好適合而家呢啲炎熱嘅天時食噶，因為佢嘅馬蹄嘅功效呢，就可以有涼血解毒、疏肝明目同埋清熱生津嘅功效噶，所以亦都啱晒而家呢啲咁熱嘅天氣食噶，得閒都整嚟食下啦。最後，如果中意今集嘅馬蹄糕製作詳細解說，又或者已經試過整嚟食，覺得好好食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咧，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